9800一平米買呢個優越香格里183平方嘅大平層。大家好，我係坦洲仔阿 Ken 啊。咁呢個優越香格里咧就係我哋坦洲啊一個好成熟嘅一個屋苑嚟㗎啦。嗱，左看拍大家去睇到咧，呢一區啊，周圍咧都係啲大型屋苑喺度嘅，而且咧樓盤門口咧就係坦洲最大嘅一個商場優越城百貨。咁入邊咧海底撈啊，同埋優越軒盛宴即係我哋飲茶嘅地方啊，然後永旺超市啊、電影院啊都係有嘅，仲有咧我哋樓盤啊圍住一圈嘅嗰啲街鋪咧，全部都係已經開業晒㗎啦，所以呢度好旺嘅。平時我哋買嘢啊、食嘢啊，基本上就係撳 lift 落樓就可以解決㗎啦。呢度坐車都好方便㗎喎。嗱，就喺我哋嗰個樓盤門口呢度咧，就係一個可以直接搭車翻去拱北關口嘅一個巴士站。咁成個屋苑咧就係分5期開發㗎啦，即係已經係全部都做好晒完工㗎啦。1、2、3、4期咧就已經全部賣晒，同埋都係入住晒啦。呢度入住率咧係好高嘅，港澳人士咧都係佔咗50%左右嘅。咁依家嘅特價單位咧就係呢度啦，5期嘅第一棟呢一個183平米嘅大平層，咁就係9800一平方。嗱，我哋入去睇睇啊。咁我哋上到嚟佢嗰個183平米嘅樣板間呢度，但係同大家講清楚咧，9800一平米嘅特價單位咧係無坯交樓嘅。咁我哋咧都可以借鑑一下呢個樣板間嘅裝修思路啦，係咪啊？一般我哋買得咁大積嘅單位咧，都中意係自己裝嘅。咁到時其實買個無坯房都幾好嘅，到時你就可以根據翻自己嘅愛好啦，嚟設計翻自己嘅裝修。嗱，咁由入門開始講起啊。嗱，呢度咧係一個雙開門嘅大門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度我哋可以第時做翻個收納櫃啦，係咪啊？做個收納櫃喺度。咁過嚟呢個入戶花園咧，咁就樣板間咧就喺度剝咗噶啦。咁就剝咗呢個入戶花園。呢個積咧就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，即係唔計我哋產權嘅。睇翻個廳就好舒服啦。首先佢係南北對流雙陽台，而且呢個開間咧係有4.5米。咁再過翻嚟客廳呢邊咧，因為佢係拆咗嗰個入戶花園啊，咁連埋嗰個入戶花園咧，我哋呢度個開間咧係7米嘅一個大開間。咁我哋個廳真係好舒服，即係住得呢啲大單位啊，都係可能屋企住嘅人會比較多啦。咁你一家大細個你喺度點樣玩啊，你都唔會話覺得攰嘅。咁我哋出去陽台睇睇哦。呢個陽台咧就係向南嘅，咁就睇住我哋小區嘅園林啦。佢呢點就比較好咧，佢係小區嘅中間位，所以你唔使驚話會近住啲馬路啊，會覺得好嘈啊咁樣。咁呢個陽台咧，佢係有成7.6米嘅喎，即係好闊落嘅一個陽台嚟㗎啦。嗱，餐廳咧呢度係擺咗個6人餐台喺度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空間咧，你第時擺個圓台啊，都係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咁呢度咧就設計咗一個係咪啊餐邊櫃咯，都係好大㗎。你第時都可以借鑑翻，咁咧就整個餐邊櫃喺度。咁廚房首先有個好大嘅明窗啦，咁第時我哋設計個洗手盆喺度，咁洗下菜啊都係好方便嘅。做一個 U 字型嘅廚房，都好闊落㗎。咁我哋真係2個人喺度同時喺度操作咧，你都唔會覺得話好壓抑啊、好夾啊咁樣。呢度擺個雙開門嘅雪櫃，係咪啊？都係好好用嘅呢度。嗱，睇翻我哋休息區嘅位置咯。咁
咁佢係做咗4間房，3個洗手間，即係雙套房嘅一個間隔啦。嗱，洗手間都係好大好闊落。咁睇翻我哋第一間套房喎，呢間就係套房啦，可以俾老人家住咯。你睇下嗰邊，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做個衣櫃喺度咧，咁就好好用啦。嗰邊入邊就係一個套房嘅洗手間嚟嘅。老人家咧平時中意出去曬下太陽啊，嗱呢度係連通我哋頭先嗰個好大嘅陽台嘅，咁拉開呢個推拉門咧就可以出去唞下新鮮空氣啊，曬下太陽。呢度係留咗個位俾我哋做一個好大嘅衣櫃。我嘅身高咧就係1.75米，嗱呢個咧細房都係可以睇到空間都係比較大嘅。3邊落床位真係一啲問題都冇。呢個兒童房都係向南嘅，可以做個櫃啊，甚至你第時呢度咧做個書台，完全都冇問題，係咪啊？都係好闊落。呢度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首先呢度咧都係會做個衣帽間喺度啦，係咪啊？然後入嚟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房洗手間，你鏡頭俾我啊，都係好大個一個鏡櫃啊，同埋下邊個洗手台啊，都係做得好大嘅。淋浴間，主人房都係有個陽台嘅喎。雖然呢個陽台向北啊，咁平時我哋可以出去睇下下邊嗰啲綠化啊，都係幾舒服。嗱，呢度仲可以望下啲水啊。呢度係我哋同盛村嘅一條河啦。梳妝台嘅位，然後頭先我哋睇到啦，有個衣帽間，咁呢度仲可以做個大衣櫃嘅。king size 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，床尾仲有咁闊嘅位嘅。咁過嚟，即係相當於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南北對流啦，所以通風好好嘅。你打開啲窗咧，如果平時有風嘅時候咧，你就唔使開冷氣啦，打開啲窗就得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特價9800毛坯，即係講緊總價咧就係180萬咯人民幣。咁就首期27萬啦，即係最低係1.5成啫嘛。咁月供都係6500就 OK 嘅啦。你覺得呢個單位點樣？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諮詢我啊！